太好啦！呢度係有果蒸粽賣嘅，咁賣緊7蚊一個。姨咧就話要熱翻先得喎，咁都好嘅。我哋攞翻上車上邊食。咁啊，譬如話左下角最貴高腰柏麗灣別墅嚟嘅喎，一棟3層半510。嗱，咁喺呢度嘅話咧，市中醫院坐巴士，譬如話呢個22號啦，好快就可以去到牌坊東。嗱，至於我架車仔咧，其實就係充電嘅，咁就唔使擔心油價嘅問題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肇慶。上一集就同大家行過肇慶鼎湖附近嘅一啲旅遊景點啦，咁行過古城牆啊各種嘅。今集會同大家去食果蒸粽啊！我係想揾一間鋪頭咧，坐低食嗰種即係餐廳嗰種啊。但係我都揾咗幾耐，好多都係嗰種現成做啊，譬如話有幾個牌子比較出名嘅肥仔燴啊，又或者叫黃中黃嘅，佢哋都係好似一個禮品裝咁，然之後你買翻去屋企自己加熱，但係我唔想揾嗰種餐廳咯。咁啊，據說我揾咗一間喺前邊不遠處係有一間，而喺我右邊咧就叫國際廣場，亦都係附近一個比較旺嘅路。到食完果蒸粽之後，想仲去同大家行下附近嘅街景，咁啊睇下附近嘅樓價、生活物價指數啊，各種咁嘅。快啲行啦，應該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已經係2點幾鐘㗎啦。我哋所在嘅位置咧係叫做康樂北路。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呢度有幾大牌子已經現成做好嘅果蒸粽啦。譬如話前面呢個香黃果蒸粽，又或者隔離嘅黃中黃果蒸粽，咁佢哋都係現成包好嘅，有抽真空包裝，然之後價格圍繞都係10零蚊左右啦，就好似店鋪裏邊嗰啲咁樣。不過我唔入去買就費事入去打攪人哋啦。咁至於要揾個餐廳咧，我喺網上邊搜索個地圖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算係肇慶端州區比較旺嘅一條街道啦。嚟到呢個鐘數2點幾，該翻學翻學，該休息，該上班上班。路上唔算話非常之熱鬧啦。不過咧嚟到呢個鋪頭見到，哎呀，已經關咗門喎。咁死啦！究竟我去邊度食果蒸粽咧？唔緊要，我再揾下啦。真係神奇啊！嚟到肇慶竟然揾唔到果蒸粽食，連我行過有啲鋪頭啊，各種都冇喎，真係比較奇怪喎。咁啊，唔好理佢啦，我哋繼續周圍逛下兜下，同大家揾下。萬萬都諗唔到咧，其實嚟到肇慶呢度竟然俾我發現黃振龍啊！喺廣州唔多噶啦，我估呢啲可能應該係加盟店嚟嘅。咁我哋終於發現前邊有一個鋪頭啦，就賣緊果蒸粽嘅，係有現蒸好嗰種嘅喎。哇！呢條街都幾多喎，我哋不如喺度行下啦。如果餐廳冇得食嘅咧，冇得入去坐住食嘅咧，我哋可以攞翻上架車食嘅啫。一場嚟到冇理由唔買果蒸粽啊嘛。譬如話呢個老字號，又或者前少少仲見到有一間叫做群姐果蒸粽。睇嚟呢個幾好喎，不如就買群姐果蒸粽啦。7蚊啦，7蚊，俾1000先。得啦。好。太好啦！呢度係有果蒸粽賣嘅，咁賣緊7蚊一個。姨咧就話要熱翻先得喎，咁都好嘅。我哋攞翻上車上邊食。咁至於食果蒸粽嘅對面咧，係一個市場嚟嘅。不過可惜啦，因為呢個鐘數咧，市場已經好冷清啊。2點幾邊度會有人嚟賣餸啊？而且佢係室內㗎。咁啊，至於一直嘅正前方咧，係我啱先過嚟嘅。裏邊都有唔少居民區。咁啊，唔知等陣會唔會過嗰邊行啦？不過食咗果蒸粽再講。菠蘿點賣啊？菠蘿3蚊一嚿。咁樣一嚿？一塊。呢度。咁啊，一嚿菠蘿嗰啲。攞埋㗎？攞啦，係啦。攞埋㗎啦。攞啦。幫我執根啦，係。執根你係咪攞埋㗎？攞唔晒，攞唔晒。攞唔晒啊！哇！邊嚿得㗎？最緊要。好啊！好。好，咁我哋又買咗果蒸粽啦。果蒸粽就上車食，7蚊雞一個。金啊，同埋個菠蘿咧，金可以喺路上食啦，去到高速公路嘅時候。咁至於菠蘿咧，食完果蒸粽食，咁咪化痰止咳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啊食咗我果蒸粽啦。
都幾熱嘅喎。雖然係翻丁咁，同埋咧阿姨係好貼心㗎。佢咧將一個果蒸粽啊輕輕切開咗少少嗰啲葉啊，唔似話廣州嗰啲咧成份咁樣喺個粽裏邊，然之後就可以打開嚟食。呢個果蒸粽7蚊雞，哇睇上去份量都 OK 大喎，而且咧都幾環保嘅。咁樣當你慢慢打開啲葉咧，就可以見到成個粽啦。因為我自己食果蒸粽咧，我係中意，應該講係我食粽咧，我係中意佢綠豆多啲嘅。唔知裏邊有乜嘢餡料咧？哇！呢架車度食果蒸粽都真係第一次啊！一攏落去感覺咧係幾硬嘅嗰啲糯米嗰部分。咁唔似廣州嗰啲咧，因為廣州好多時候啊，佢哋嗰啲走鬼檔咧係會擺喺嗰啲成個煲啊，擺喺水裏邊浸㗎。咁啊會浸到咧嗰啲米會好腍咯。嗱，分開咗睇見啦。綠豆係我想要嗰種狀態嘅。粉腍同埋一粒一粒都仲見得翻，但係咧暫時就見到唔算太多綠豆。喺呢度打開咗少少啫，就已經聞到好香嘅肉味啊！即係嗰種鹹肉嘅味道咯。試夠再講啦。同埋咧，確實啊，比我哋喺廣州食到走鬼檔嗰啲咧，佢係會更硬身少少嘅，唔似話好似我啱先講嗰種咧，會腍咯。咁我自己好奇怪嘅，我食果蒸粽咧，其實係中意再落豉油嘅。咁我中意有豉油嗰種鮮味，而唔係鹹味咯。咁睇下裏邊嗰嚿鹹肉大唔大先？睇過，都 OK 喎，可能8蚊會更好嘅。我怪唔得阿姨罵咁衰，我買8蚊噶啦。咁而家有少少後悔。同埋咧，我唔記得啊，以我對食物對果蒸粽認知，好似台山粽先至有蛋黃噶係嘛？肇慶果蒸粽好似冇噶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食咁多鹹蛋黃咧唔健康，而也不妨嘅。好食嘅嘢咧，通常都係唔健康噶嘛。咁啊，至於肥肉嗰部分就真係輕嘗即可啦，少少。啱先咧，食咗啲咁多噶啦，哇，好甘香，好甘香。哇！果蒸粽就食完啦，真係好甘香啊！果然名不虛傳啊！不過咧，果蒸粽咧，靚嘅果蒸粽咧，通常都會漏嘅，所以最後就要配翻一個咁靚嘅菠蘿。你哋幾耐未食過咁樣食？你哋幾耐未試過咁樣食菠蘿啊？我都唔係經常咁樣食，通常咧都係個老婆切好喺屋企嘅。然之後我食過最靚嘅，梗係菲律賓啦，無敵嘅嗰啲係。咁啊呢個比唔比得上咧？試過再講啦，應該係比唔上㗎啦，嗰啲係無敵噶嘛。咁啊，啱先咧賣菠蘿嗰個阿姨咧，佢都話呢個溏心嘅，OK 甜嘅，都 OK 甜嘅。尤其咧啱啱食完個果蒸粽啊，流流地都幾好。你話係咪最甜咁？梗係唔係啦，攞嚟同菲律賓嗰啲比冇可能嘅，同廣州嗰啲比應該都係同一種貨種嚟嘅啫。好似係徐聞菠蘿比較出名係嘛？佢呢種大嘅呢個係3蚊雞，貴咗啲啊！好食就得啦。好，啱啱食完果蒸粽，果然唔錯啊！啲金咧，我哋上到去高速公路揸車路上休息區先食。啱先咪話同大家睇下呢邊嘅樓價嘅，終於俾我發現咗幾間地產鋪啊！冇廣州咁多嘅，不過已經揾到前邊有2間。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係比較接近中醫院嘅，肇慶中醫院附近嘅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大灣區嚟講咧幾個城市肇慶呢度樓價實在唔算太貴嘅，一個中山啦，一個肇慶都係咁嘅。嗱，譬如話面前呢一個啦，鋪頭裏邊冇人，我哋睄就最好啦。當然佢哋位於咩位置咧？我係真係唔知嘅。咁啊，譬如話左下角最貴高腰柏麗灣別墅嚟嘅喎，1棟3層半510。咁又或者鏡頭往上轉，我哋揾個最平嘅睇下先。嗱，御景花園高層大概位置，我記得好似都近地牌坊嗰邊嘅45萬樓齡2014年嘅啫。咁啊100萬有啲乜嘢咧？100萬有呢一個148個平方一嚿水嘅，即係圍到1個平方咧，唔使6000零蚊左右咯。係啊，咁其實真係幾抵喎。
2002年嘅樓齡，複式中層。呢個102萬呢個咧麗湖居，我記得啦，為數不多，我知道喺邊嘅，就喺剛才我哋牌坊嗰度隔離咧，飲茶隔離嗰個 Walmart 對面嘅啫，超旺超旺，呢個真係好舊咗啲，102萬喎，百四方喎，再轉過嚟呢個仲平啊！呢度有幾個，譬如話1982年嘅樓啦，30萬落到樓，75個平方，可以想象到肯定係好舊嘅，仲舊過我屋企係咪？我屋企90年代嘅屋，但係30啊 ，OK。咁啊，再嚟呢個僑興新村6樓81個平方，26萬咋？呢度啲樓價真係幾抵喎！嗱，有剛才睇過嘅地段靚㗎啦，一嚿係咪？地段唔靚，好舊嘅屋30嘅啫。前邊仲有一間，不過有人嘅，我哋就離遠啲睇，不過佢啲字比較大。譬如話毛坯房啦，建行花園46萬，係83個平方嘅。等我睇下仲有冇咩外飾嘅先。真係唔好意思，唔多識啊嚇。睇啲貴啲嘅啦，紅景花園126平方，116睇到花園嘅，圍到8000蚊到1個平方啦。嗱，再平啲少少，西江南路，西江南路就係剛才我哋去睇嗰個上一集咧，我哋睇嗰個轉嗰度附近咧，大概嗰個方位啦，70平方40萬啊，步梯中層，即係大概5樓到啦，我斷估，仲有車房添，有車房緊要啊！哇，中山啲樓價平，呢度仲平得驚人添，30喎，30喎 ，OK， 係咯，舊啲啫，真係好過租喎。咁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，就係醫院啦，肇慶中醫院。咁通常我哋出嚟拍嘢咧，去一個陌生嘅城市啊，通常我哋點樣定義老城區咧？第一個中醫院，第二個嗰啲細 number 嘅學校咧，通常嗰啲都係老城區嚟嘅。咁我幾乎可以定義咧，呢度就係肇慶嘅老城區。即使哪怕我對肇慶淨係停留喺旅遊城市咧，我都可以咁樣判斷。譬如話端州六路呢啲咁舊嘅房屋啦，係咪似唔似我哋喺廣州白雲區啊、交電新村嗰啲屋啊？係真係有啲似嘅。而且咧，肇慶呢度交通其實都 OK 方便㗎。咁啊，第一你可以買部電動車揸啦，第二其實佢啲巴士咧、公交系統啊都幾發達。咁當然係未有地鐵㗎啦。唔知好似話以後地鐵會唔會開到過嚟？當然呢度係老城區，如果要住得靚嘅，就梗係翻去星湖邊望住個湖嗰種啦。但係據說嗰種咧已經冇晒貨㗎啦，係啊。前面就係公交車站啦，剛才亦都講過。佢唔似我哋之前去過東莞啊或者中山啊，佢更似廣州啊。好多人咧出行，如果係你冇電動車啊或者摩托車嘅話咧，都係選擇公交車，2蚊雞。啱先我都坐過一程㗎，我喺嗰個轉嗰度落嚟咧，就係坐公交車啊。呢個公交車司機開車咧好癲下嘅。嗱，咁喺呢度嘅話咧，市中醫院坐巴士，譬如話呢個22號啦，好快就可以去到牌坊東。牌坊東咧就係啱先我所講嗰個麗日居啊，即係嗰個100萬嗰個樓盤附近㗎啦。呢個也是如此。嗱，我前邊就係肇慶市中醫院啦。咁啊，同廣州嗰啲醫院咧、大醫院一樣咧，門口都係啲車中意點停就點停，停到亂七八糟嘅。而且肇慶市中醫院咧，亦都係好勁㗎，3級甲等。以我嘅認知咧，3級甲等係一個好高水平嘅醫院嘅等級嚟嘅，好高嘅 level 嚟㗎啦。如果喺廣州嘅話，好似市一都係3級甲等嘅啫。希望我冇記錯啦。3級甲等。好，最後睇埋呢個樓盤啊，譬如話左下角和平路68個平方18萬，真係聽都未聽過。又或者咧喺我左手邊單攞車嘅地方，瑤池小區3房1廳，差唔多100個平方50萬。我睇嚟價錢都真係好平喎。右上角瑤池小區71個平方38萬。咁而我剛才所講嘅瑤池小區咧，其實就係前邊嘅瑤池西街。咁至於係邊間屋，我梗係唔知㗎啦，係咪？瑤池小區都係類似呢種廣州比較80年代風格嘅屋啦。唔夠8層嘅好似面前綠色呢一棟咁啦。
大概都仲係咁樣嘅格式，圍到5000零蚊一平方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哋而家嚟到高速公路服務區啊，翻緊廣州嘅路上。嚟到服務區就食隻金啦，睇下啱先買嗰啲金平唔平，抵唔抵，好唔好食先。睇上去都幾薄皮喎。不過咧，其實我哋今日過嚟服務區唔係要同大家講隻金有幾好食，而係咧近日啊，因為國際上一啲比較新嘅事情啦，大家應該比較清楚，油價波動好大，國內都超誇張啲油價。等陣會同大家睇下高速公路休息站上邊嘅油價。喺高速公路休息站上邊咧，呢度會更貴嘅。亦都可能會有海外觀眾就話：哎呀，我唔知道國內嘅計費單位喎。咁我會等陣去睇下幾多錢嘅油價。睇完之後咧，就將換算寫下邊。好似你哋係用加侖嚟計㗎，係嘛？我國內咧係用公升啊，即係譬如話一支汽水，譬如話呢一個咁啦嚇。呢一個係300毫升，即係 ml。300毫升嘅呢個係一罐汽水，譬如話我哋飲嘅可樂啊，可能係會600毫升啊咁。當然我唔知道海外係咪都係咁樣計算啦。我哋去睇下先。又幾甜喎，哇好甜喎，好過嗰個菠蘿好多。嗱，至於我架車仔咧，其實就係充電嘅，咁就唔使擔心油價嘅問題。喺高速公路上邊咧，喺廣東省啊或者叫大灣區啦。基本上好多服務區咧都已經有充電站嘅，只要你唔好節假日嚟嘅話咧，都可以充得到嘅。我未試過要排隊咯，但係節假日嚟我哋而家呢個服務區叫鼎湖服務區啊，鼎湖山服務區啊。嚟到呢度竟然發現4個充電樁位都排滿隊喎，有蔚來啦，有比亞迪啦，有一部睇唔到啦，同埋我部車嘅。我哋過去睇油價。有得充電冇理由冇得加油啊嘛，係咪？真係傻嘅咩？我喺網上面聽咧話喺廣州市中心啊，以前我曾經見過最平嘅油，即係92號汽油啦嚇，國內叫92號汽油，最平嗰一款係試過4字頭咯。而家最平咧要捐窿捐罅揾，要去夜晚黑充加油嗰啲咧係6蚊6毫6嘅。因為點解我知咧？今朝揸車過嚟嘅時候聽收音機講嘅。6蚊6毫6係最平㗎啦。咁先咧，我哋停車個位置就係充電㗎，正前方咧就係加油嘅。好遠處咧有塊牌就寫住油價。呢度係有一家寧可即係柴油。9295都係有嘅汽油。至於98我都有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已經見到啦。可能嗰邊太多車，我過唔到。正前方綠色嗰塊牌寫住啊嚇，98即係最貴嘅汽油係9蚊5毫1。我今朝曾經見過有一個加油站，又係高速公路上邊嘅10蚊嚇。最平咧係汽油啊嚇，唔係柴油，7蚊8毫6 92號。中間嗰個就8蚊5毫1 7蚊8毫6啊。怪唔得嗰啲人咧話要夜晚黑排隊去加油啦，6蚊6毫6。我哋就好彩啲啊，用油車嘅話咧就慳好多啊。就算喺高速公路上邊充電咧，咁嘅，因為行高速公路咧用電係會走得快啲㗎。點計都平過用油㗎啦，係啊。高速公路有時候可能日本車會好啲咧，但係如果翻到市中心咧冇㗎，一定唔使計㗎啦，嗰條數係啊，唔使計嘅。咁至於正前方咧，仲有好多大車停喺度啦。啱先我入嚟嘅時候咧，亦都見到啊，佢哋專門會劃一個區域出嚟俾供港，即係運啲貨物去香港嘅長途巴士司機喺呢度休息嘅。咁但係喺呢度見到咧，我就感覺唔到有邊部車係要香港噶啦。因為如果你係香港嘅話咧，個牌係唔同噶嘛，係咪？係咧。呢個服務區比較細啊，呢個唔算靚啊。喺去陽江啊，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。有啲服務區咧，仲不得了，好似個百貨商場一個摩咁噶，好驚人嘅。呢度我唔入去啦，因為都要趕住翻廣州。好啦，咁肇慶之旅都唔叫之旅，其實個零鐘頭車程就過到嚟啦。結束啦，大家對肇慶感覺點呢？對依家嘅肇慶感覺點呢？我覺得都幾好玩嘅。旅遊城市住嘅話呢，有好高檔嘅屋，也有望住個湖嗰種咧，又有好平嘅30萬嘅屋都有。
咁幾好，唔錯。咁好啦，影片到呢度為止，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